我哋開始咯喎，難唔難明啊？好似明，但係又好似唔明。嗯，唔係，邊個部分唔明啊？我想問嗰個意識個 conscious 嗰個，佢講到話嗰個意識嗰個本質嗰個 nature，咁即係其實係咩嚟嘅咧？同埋佢又講到其實意識到底係乜嘢？哇！搞到好似好迷茫啊個人。如果你用個腦去明，你咪會好迷茫同埋都唔明咯。如果你嘗試將佢 apply 喺你 so far 個練習入邊個經歷咧，你會覺得佢俾到一啲指引你。係，基本上就係話咁古書都講得好清楚，就係話喺個 sutra 入邊講chitta vritti nirodha嚇。佢話呢個唔係瑜伽，只不過一個瑜伽嘅一開始。個意思就係一開始嘅瑜伽，你首先你要明白我點樣去穩定或者去平復我嗰個不停咁樣晃動嘅嗰個意識。咁呢個係瑜伽嘅開始。我唔明白乜嘢個意識喺度晃動咧，其實我都唔會明白瑜伽本身嘅本意。OK？咁然後就係話啦，佢話我哋要認識意識嘅之前，我哋要明白佢嘅活動，即係嗰個 movement。因為嗰個 movement 係意識衍生出嚟噶嘛。佢個比喻就係話，你要攞啲泥整嗰個 artwork，你要將佢還原，你先會知道佢本質係乜啊嘛。本身原來佢就係嗰個泥啦。就唔係你淨係見到嗰個花樽或者嗰個 container， 咁變咗又或者黃金去做手瓦成，即係個 consciousness 可以製造好多嘢出嚟，就係嗰啲 movement 啦。但你一日你要將嗰啲嘢打碎晒，變翻 powder， 或者將佢燒溶咗，剩翻黃金嘅本身，嗰個黃金先至係你想要知道嗰樣嘢。不過佢話我哋唔可以直接我要知道乜嘢，我唔可以直接捉住個 consciousness 㗎，唔可以。不經過明白佢個晃動，你可以將佢還原。不你如果唔明白佢個晃動，你冇得直接打怪獸㗎。咁所以佢就講話，我哋練習嘅時候，或者你練 pranayama，你練冥想，嘅意思就係話你見到佢個晃動，就好似你之前幾個禮拜，我見到我練習嘅時候，佢同我講嘢啊，呢個咪就係個晃動咯。所以佢冇啱同錯㗎，爭在你選擇俾佢繼續影響你。哎呀，佢講一句，我真係去雪櫃攞啲嘢啦咁樣，定係嗨你喺度晃動啊？咁去到再文章之後再講就係話，最尾 consciousness 意識到自己係月亮嚟嘅啫，你個光都係借人嘅啫，借另外一個導體嘅，嗰個導體就係個靈魂咯。咁然後其實佢個 consciousness 個意識，其實佢係要反照個靈魂個光芒去俾你呢一個 being 噶嘛。若果佢個反照，佢個晃動不停咁樣喺度嘅時候，佢就冇咗佢呢個功能。而呢樣嘢就係我哋嘅 suffering 嘅開始。生命入邊你覺得好 suffer 嗰啲嘢，全部都係由嗰啲晃動衍生出嚟。即係然後去到呢一啲位嘅時候，你就開始知道，如果我唔明白呢個晃動，我唔明白瑜伽練習喺度做乜。而呢樣嘢都唔係可以話我睇個 article 然後 get 到晒嘢。我喺練習入邊，我有冇見過自己曾經好似個人冇咁多嘢諗啦？我嘅練習有冇 transform 我變成一個 aware 自己成日都好多無謂嘢諗，或者人哋講一句我就好 reactive。其實人哋講句嘢冇心嘅，但我個人總之就好 reactive，因為我嗰個 conscious 好活躍啊嘛。咁我點樣令到個瑜伽練習帶翻我翻嚟，落翻嚟先？所謂就好做翻自己嗰樣嘢。由好多嘢變成零咗先咯，零咗之後睇佢先至可以重新話俾佢，先會發現自己原來你乜都唔係啊！你係一塊鏡，但如果冇光，如果係 nothing，
等佢意識到自己原來 I'm nothing，就係話所謂有時你要 be humble， 原來我乜嘢都唔係，我要等待嗰個光芒反射出嚟，等我知道我係一個點樣嘅存在，係。咁同埋佢之後都有講過一啲關於 Kundalini 嘅一啲嘢啦。咁因為呢個文章係講緊 energy level， 因為其實我哋由 physical level 去到上次個禮拜就係呼吸，好似氣嘅嗰個 layer 個身體，然後去到咧 energy level，energy level 就係西醫講嘅嗰啲神經系統，咁嗰啲就係嗰個 energy 喺度點樣傳遞，而喺呼吸練習入邊，佢點樣令到嗰個吸同呼製造一個熱能，然後 activate 嗰啲交感神經、副交感神經嘅嗰啲嘅balance。咁文章入邊都有講話，其中一個就係好似太陽嘅 energy 啦，然後個身體 sense 到個太陽 energy 太多咧，嗰個月亮嘅 energy 就會升上嚟去 balance 呢樣嘢啦。當健康嘅時候，咁變咗就係話形成一個 energy， 另外一個 energy 個名咧，大部分人都會多啲聽到個名就係所謂嘅 Kundalini 啦。咁嗰啲成日都有講過啦，呢啲咁神秘嘅 energy 咧，唔係即係唔好咁傻豬，覺得自己唔知點我就會練到佢飆上嚟㗎啦咁樣。其實佢話係一定係要被 given， 你係有呢個 grace 先至有可能發生嘅，即係你唔可以無啦啦話你自己我攞到啲 grace 啦翻嚟，點攞咧啊大佬？去銀行借啊大佬！即係呢樣嘢係你好多世之後累積翻嚟嘅一個 grace 嚟嘅，一個恩典啊或者咁，然後就係你未有呢啲嘢嘅之前，咁你咪好扎扎實實穩穩當當咁樣繼續做你應該要做嘅嘢咯，而你唔可以好似向住嗰樣嘢，好想要嗰樣嘢而練習。即係好似好想要得到啲嘢，所以我先練，咁又冇乜意思。你繼續練，你繼續去修你嘅每一個行為，喺個瑜伽墊上面每一個 action， 等嗰樣嘢會 it comes，OK？ OK， 我問個好淺嘅問題，因為呢幾個 chapter 好似好多名詞，咁我睇唔明，我跳過去算啦。咁就但係有個 basic 嘅 concept 就係 awareness 同埋 consciousness。係。其實呢兩個係咯，唔係好清楚嗰個你呢個問分題絕對別係咩？唔係簡單嘅喎。唔係，一睇咗好耐都唔係好明嗰個係咯，有咩 difference？ awareness more awareness 係 more to 我哋呢個 external world 點樣影響我哋個 external body 嘅一個 awareness。如果講 consciousness 咧，即好似 Guruji 講 consciousness 係我哋每一個身體嘅細胞入邊都有個 consciousness， 每一個生命體都有 consciousness。宇宙嘅開始就係 consciousness， 但 awareness 係一個ability 嚟嘅。我哋人去接收一個 senses， 我哋需要 aware 嗰樣嘢，定呢個係一個意識，呢個係一個意識。但另外 consciousness 嗰個意識咧，如果你去到好大就可以有宇宙嘅意識，但你唔可以話我宇宙嘅 awareness， 我只能話我 aware 有呢一樣嘢。但 consciousness 係講緊好似一個 energy consciousness， 同埋 consciousness is everywhere。whether 你見到見唔到，觸碰到定觸碰唔到，同 awareness 係一個能力，係要 develop 一個能力，由變得個人開始有，因為中文都係叫意識啊。宇宙嘅意識去到整個每一個細胞入邊都有意識嘅，嗰個意識同我對於周邊環境有冇嗰個意識洞悉力，我諗洞悉同 awareness 好似比較近啲，去個真正翻譯。係啦，就意識就係每一個生命體都有意識，就一棵樹佢唔喐，佢都有意識㗎。你見唔到佢喐啫嘛？係咯，希望幫到你明白個 terms。awareness 本身係比較係只係形容一個狀態，又或者我意識到，即係就算我話我食嗰樣嘢我會敏感啊，呢個都係一個 awareness 嚟。但對於話我哋頭先講嗰個 consciousness，
話我個媽意識到自己乜嘢都唔係嘅嗰個意識咧，又會係另外一個層次嘅意識咯，一個自我認知嘅嗰個意識。所以呢個 consciousness 咧會擺喺好多唔同層面去用呢一個字，而我哋自己去睇文章嘅時候都要睇埋前文後語，究竟佢想講緊乜嘢嘅 consciousness 咯。即係 consciousness 呢個字其實有好多個 level 㗎。Yeah，OK，仲有冇其他？佛教嗰度咧講意識係咩㗎？有冇分㗎？有啊，佢意識就係你個心咯，個心嗰個認知 Yes， 認知出邊嘅世界係啦，呢個係 awareness 係啦，佢有冇分到 consciousness 同 awareness 咁細緻嘅？係，但係佢當然都有唔同嘅層次。OK，係啦，咁樣咯。你俾另外一個層次我。如果你頭先啱啱講話consciousness 係宇宙嘅，或者我會覺得嗰種 consciousness 係帶有智慧咯。帶咩話？帶有智慧啊！帶有 intelligence， 即係我嘅認識啦嚇。嗱，呢啲就係唔同嘅 background 會有唔同嘅translation。其實你記得都嗰啲都係個 term，同埋 all these 咧唔係 for 我哋去 calculate 究竟係乜，係俾我哋去for reference。At the end 你係要用你自己嘅意識去吸收呢一啲嘅智慧啊，而唔係聽係其中一個，但你要去感受係 another thing。你去感受呢啲事發生緊，即係係啦。乜嘢叫做個宇宙嘅 consciousness？ 乜嘢係我自己個人嘅 consciousness？ 你要去感覺喺你自己練習入邊，即係無論你個練習係冥想、呼吸定係 asana。OK， 好，今日係咁多 ，thank you。